歡迎翻嚟科技雜碎網台版第二節科技怪事錄。係啦，咁啊，正話諗過再扮南哥，但係諗下唔係呢節我開，咪冇得再扮啦。啊，係，同埋都扮唔到啊，係啦。我扮就可能古古怪怪啊，但係有啲嘢更加古古怪怪，真係都係佢噶啦。Windows。咁今次咧講嘅 bug 咧，第一個咧就係大家每一日都會用得到嘅時候都會發生嘅。咁就話最新 update 完之後咧，佢哋發現轉輸入法咧就會 hang 機。咁其實都幾針對，即係唔係母語係英文嗰啲嘅地方喎，即係佢唔係有心針對啦，但係你會玩咗人哋咯。係啦，即係佢啲人發現咧，就用英文啊或者係拉丁文之類嘅語系咧，就完全冇事嘅。只有其他要用輸入法轉換嘅嗰啲語言咧，就會瀨嘢噶啦。咁就而家唯一嘅解決方法就係鏟咗 update 佢啦，就係咁簡單嘅啫。呢個時候我香港咧，如果有人中咗一筆就簡單啦，用翻火星文溝通大法嗰啲。火星文嗰啲英文咧，英文拼音嗰啲，係英文拼音嗰啲咧，I 丟鳩 U 啊咁嗰啲咧，呢啲咪得咯。如果翻工寫 document 嘅話，全英一係打份真係正統英文，一係就寫呢啲俾人老細就過嚟啊，我啊真係丟鳩 U 啊咁啊係嘛？呢招好勁喎，真係可以咁喺度玩，幾有趣啊！咁咪轉輸入法嚟搞輕你。咁啊，另一個問題咧就話最近一個 update up 完之後咧，就話如果你會用到嗰個 database 嘅 software 咧，就 ODBC 嘅話咧，咁就會用唔到嘅，就個 database 嗰度有問題啦。咁暫時咧佢都係冇解決方案啦，都係叫你鏟 Q 咗佢咁樣嘅啫。咁啊，犀利啊！有冇 update 都係裝嚟鏟咁好似，每次都係裝完又鏟，咁你 up 嚟做乜嘢咧？咁樣就正版用家嘅受害者咯。你唔好從根源去否定咗佢嘅 update 先。咁今次就係咁多啊嘛？今次係呢兩個啫。係咪好少筆咧？輸入法都好大鑊嘅，其實好大鑊，好大鑊嘅輸入法個 database 都好大鑊嘅，係只係冇咁搞笑嘅，但係都係勁。冇錯。咁啊，跟住到阿二弟啊，就係 Apple 啊。係啦，今次 Apple 咧亦都有若干嘅新聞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啦。咁第一樣咧就係講 iPhone 14啦。咁我哋之前啦有集咧都喺度講話，有人咧就用嗰啲 iPhone 14，跟住走去玩嗰啲過山車咧，跟住又話佢撞車，又幫佢報警嗰啲咁樣噶嘛。咁呢一單咧，亦都係類似嘅事件嘅延伸嚟嘅。咁就話美國猶他州嘅911接線中心咧，近排啦嘅嗰個錯誤打911嘅電話咧，就有極明顯嘅上升趨勢。平均每一日咧收到3至5個咧就嚟自於 Apple 電話誤判所打嚟嘅電話，即係類似過山車嗰種嗰啲啊嘛，真係。係啦，每日都有啊，而家去到睇下會唔會遲啲會唔會有啲 update 啊嗰啲咁樣改善翻啦。咁但係而家都幾頻密下嘅，暫時就同埋都有啲難嘅，即係好似冇咩方法搞。正如遊樂場，你一係 check 埋個 location 做埋嗰個，但係嗰個 location 都可以撲街可以撞噶嘛。撲街可能會咯，一係你整粒掣俾人哋話我要玩過山車，我就撳咗佢先。整粒掣俾人哋依個模式，即係類似而家啲咩瞄咗聲嗰啲請勿騷擾模式咯。係撳定先。係咯，即係你玩嗰啲就玩完之後就刪翻。係咯，整個咩模式好啲嘅。其實我哋雖然話佢嗰啲過山車會 trigger 到，就好似好搞笑咁，但係其實係代表佢 work 嘅。證實佢真係有 sense 緊嘢咯，即係對個報案中心嚟講當然不是好事，但係你以科技層面嚟講啊，證明佢係 work 咁係好事嚟嘅。只係可能而家個過渡期，可能就係佢要整啲好似軒哥頭先咁講，會唔會整粒掣俾大家撳個？喂，我而家玩過山車，我入去遊樂場玩，你唔好同我報警咁樣。譬如呢，佢其實有一個叫劇院模式嘅，即係俾你睇戲嘅時候呢。佢係會掂咗個 screen 啊，佢即係唔會嘈啊嗰啲。咁等你睇完戲之後，你撳翻熄佢咁樣冇。咁你可能再加多一個叫遊樂場模式，或者係啲乜嘢都好。等人哋自己要玩嘅時候，咪撳咗佢，咪 hold 咗佢咯。咁我覺得係可以 software 改善到嘅呢樣嘢，但係暫時呢一刻就仲未有過渡期啦。可以講呢個時間係啦，所以只可以講怪事啦。呢單只係冇錯。咁啊，呢一單就講完啦。咁另一樣呢，就都係一啲新嘅 Apple product 啦，就係 AirPod Pro 2啊。
就話佢最新推出嘅嗰個 update 咧，就上咗去個 firmware 做5.58嘅。係啦，上咗呢個 update 之後咧，就發覺佢嗰個 AirPod Pro 2咧就食電得非常之嚴重，就話佢夜晚7點半嘅時候咧就插滿電啦，跟住就掹咗條電啦，去到聽日嘅3點半晏晝咧。就即係都一路都冇用過佢，跟住到佢一連線嘅時候咧，就發覺咧電量咧得翻50% 嘅，係啦，咁佢完全冇用過嘅喎，咁樣燒咗啲電咧就有啲奇怪咁樣啦。但係咧 AirPod Pro 呢啲嘅產品咧，如果你 firmware 有事咧，你唯一一個嘅解決方案就係等 Apple 出 update 嘅啫，因為咧你係唔係主動撳 update 嘅，即係 Windows 衰極啊，你都係我想 update 嘅時候先撳啊。即係佢 up 完之後，我唔 reboot 部機咁一日都唔會有事噶嘛。但係 Apple 嗰啲 product 咧，佢自己 back end 同你做嘅，你唔知佢幾時同你 update 嘅。up 完亦都係冇撚得降嘅。咁之前咧亦都有好多，即係唔係我 Samsung 我就咁，你確定我先撳我裝個 update 個 Apple 嚟噶嘛？因為我 Galaxy Buds 係你撳我先裝啊嘛。冇錯啦。咁另一樣都係關 AirPod Pro 2嘅新聞啦，即係其實1嘅時候都有噶啦，就有人咧就 report 過話佢嗰個 ANC 咧。firmware update 完之後差咗，係啦，咁呢樣嘢咧，其實到而家呢刻，主動降噪嗰個嘛，係啦 ，AirPod Pro 1嘅時候咧，其實都有 report 出過嚟嘅，即係 up 完之後差咗一樣，亦都有好多嘅 user 咧都話有呢件咁嘅事，但係到目前為止咧係冇一個好 scientific 嘅數據去支持呢一個講法嘅。咁雖然咁多人去 report 都有一定嘅可信性啦，咁但係始終都係冇一個好實際嘅數據去出嚟嘅。係。咁而今次咧，亦都有類似咁樣嘅事件，就話佢 up 完嗰個 firmware 之後咧，降噪會差咗咁樣啦。暫時到呢一刻為止咧，都冇一啲好數據化嘅評測啊，或者係 review 睇到佢兩個係個差距有幾大。即係如果有啲 review 可以講到佢本身 feel 到幾多 noise， 到而家就 feel 唔到，咁就會易啲同 Apple 可能溝通到呢件事，即係起碼件事係有實質嘅證據出嚟咧，可以屌鳩佢啊嘛。但係有啲難咯，可能始終呢方面。嗱，我咧就睇咗 MKBHD 嚟嘅，佢哋嗰時係其實係閒談吹水嗰啲片嚟嘅，咁佢就提到呢樣嘢，跟住喺度諗咧係有機會揾到一啲係冇 update 過嘅 AirPod Pro 嘅。但係唔係話佢 back end 一定會派咗喺度嘅咩？冇錯啦，佢 auto 派呢個 function 咧，你係用 iPhone 嘅時候就會啦。因為如果係有人咧買部 AirPod Pro 翻嚟駁 Android 嘅話咧，你呢一世都唔會 update 到噶嘛。哇！呢個真係百奇思考喎。哇，係喎，係絕對係有啲咁嘅人存在嘅。咁同埋，因為我有朋友係話覺得喂佢某隻款幾好，但係佢用 Android 有啲想買翻嚟，不如就試下咁樣玩法，佢都有諗過。咁如果佢哋科技界嗰啲要做咗評測嗰啲咧，咪買隻翻嚟成世唔連落去 iPhone 咯。係啦，即係佢哋而家喂係喎，佢講完出嚟可能真係啲科技媒體嗰班喂，有人買每次買2隻，一隻就成世正連 Android 咁樣。係啊，係幾有趣嘅一個諗法嚟嘅。咁但係就暫時都未有啲好實際嘅數據出咗嚟。佢就諗咗呢一條橋出嚟，我覺得係好有趣嘅諗法嚟。呢條橋絕真係係啦，咁即係。調翻轉嚟講，如果呢個係即係事實嘅話，即係如果你 update 完之後個音質差咗嘅話咧，即係我買部 AirPod Pro 2翻嚟，連 Android 係好聲過係 Apple iPhone 嘅話咧，咁係一件好 amazing 嘅事嚟嘅，係啦。咁理論上你用 Apple Music 個 app 應該都係喺其他機用個音質出嚟個效果點都爽過佢嗰部嘅，好似。我而家咧我就係一個 Apple Music 嘅用家嚟嘅，係最主要聽嘅方法咧就係。用一部 Android 嘅電話咧，用 LDAC 咧就去連嚟聽歌嘅。點解你唔用 iPhone 嚟聽？因為 iPhone 得 AC。係啊。呢下又要搞 gag 嘅，好有趣啊！有啲 gag 幾下係差唔多啦。差唔多啦。咁另外一樣咧，就嚴格嚟講咧，就唔關 Apple 事，但係絕對係一件科技嘅怪事嚟嘅。早嗰排咪 Black Friday 嘅，Black Friday 咁啲嘢就平啦，咁自然就有好多人喺度買嘢啊，嗰啲咁嘅嘢。咁就話説咧，就唔係 Black Friday 喺Cyber Monday，就有個27歲嘅男仔啦，咁佢咧就喺紐約第5大道嘅 Apple Store 入面啦，就喺凌晨1點啊嗰陣就 Cyber Monday 咁樣咧，就走入去一次過買咗300部 iPhone 13啊！係啦，跟住咧就放咗3個嘅環保袋嗰啲咁樣啦，即係馬家私嗰啲袋咁樣啦，應該要我哋借咗 Apple Store 嗰啲啩，我唔知啦，就唔知佢係邊一隻啦。
即係佢一次過買300部，咁我只可以話你一係攞出去賣，一係就好忠誠嘅啫，係咪先？佢送禮咯，佢識智囊300咯，300個 friend 買300部。係啦，咁就話佢呢離開 Apple Store 翻去佢架車嘅途中呢，俾人打劫。呢件事相當有嫌疑。第一，點解呢個男人會買300部 iPhone？ 即係你明知你攞300部 iPhone， 你都好撚難攞噶啦。咁點解你唔上網撳呢？係咯，上網送貨仲好啲。點解佢會親身去買300部 Apple Store 買咗300部 iPhone 13？咩？你有冇行翻出嚟嘅時候就俾人打劫啦？有冇睇過咩富貴逼人啊？咩中完6合彩啲錢成喺銀行睇下啲錢啊嘛，叫人哋攞晒錢出嚟，跟住咪又俾人打劫咯？富貴逼人條橋嚟啫嘛。咁講，佢咁樣買機法已經好古怪。點解夜晚凌晨過去咁買機會俾人哋打劫咧？咁當然可能係啲賊喺附近聽到有個男人買300部 iPhone，what the fuck？ 你見到有個人咧空手入去 Apple Store，跟住出翻嚟咧攞住3大袋嘢，係我都打佢啦，係咪啊？因為佢全部 Lightning 線嚟嘅。都好啊，300條線都賣到啊！你1蚊一條都300美金啊！係咯，咁係咯，可能就咁就俾人發現到，係一件怪事咯。我只可以講，你會買一部咁嘅嘢，跟住你又唔上網撳啊！你真係親身過去買，買得完仲要俾人撻撚埋。其實係咪應該要查下呢個男人會唔會買咗啲咩奇怪保險，有 iPhone 保嗰啲咩咧？你部 iPhone 俾人打劫咗，你就可以可能呃保險嗰啲係嘛？係呃300部 iPhone 嘅保險啊，可能咁樣。咁我買 iPhone 13 Pro 啦，係咪14 Pro 啦？係咪啊？可能嗰個保，可能佢唔保希望淨包嗰隻，唔係，可能佢信用卡唔夠錢。我真係唔明啊！呢單新聞冇一個位唔係怪事，係唔關 Apple 事，但係冇一個位唔怪，基本上係咯。佢夜媽媽咁去買300部機已經夠奇怪，佢買300部機件事又係奇怪，跟住佢咁樣抽緊住300部機走又係奇怪，佢俾人打劫又係奇怪。其實呢件事呢，即係唯一一個得益者呢，就係 Apple 啦。Apple 嗰啲機呢，全部有晒 serial number 有晒成噶嘛。你撻你完之後，其實部機 edit 唔到噶嘛。係，佢一嘢 lock 晒佢咪得呢個機？係啊，有埋單啊，啱啱先出完嚟。係啊，佢有晒單邊300部噶嘛。咪係咯，即係變拆裝，全部 lock 撚晒佢，咁你撻翻去都冇撚用噶啦，係咪啊？呢件事相當有嫌疑。我真係唔撚明，好撚奇怪呢件事。點解偏偏係300呢個字？點解係3字啊？唉，真係嘛？3呢個數字咧。哎呀，真係300呢個數字啊！咩難嘅，真係好古怪呢單嘢，係咯。係咯。咁啊，差唔多呢單。數字啊，有3字後啦。33呢個 number。我哋講翻正題先。但係今日咧，雖然頭先講咗乜3嘅數字，不過今日係冇3弟喺呢節度嘅。之前3弟就係咩啊嘛 ，Google 啊嘛。係。咁啊3弟今日就成功休息啦。咁雖然咧嚴格嚟講咧，我自己部 Pixel 咧係中咗筆嘅。咁啊3弟又翻嚟啊3弟又3弟過嚟，你講。咁樣咧，其實我自己都唔係 aware 我自己買咗部 Pixel 6A 啦，嗰時Black Friday 減價，咁我買咗翻嚟用啦。我自己發覺咧，佢嗰個 Always On Display 咧，就有時會自己熄 Q 咗嘅，即係 Always On Display 講個名都俾你知啦，全開噶嘛，係咪先？長期開住啦。但係咧，我就成日拿部機出嚟咧，發現點解我 mon 熄撚咗，我又要撳個 power 掣先開翻出嚟，跟住直至到喺開咪前幾粒鐘，我見到有 update， 跟住我望下 update 嗰度咧有啲乜嘢嘅 list 啦，佢喺度講話咩解決咗嗰個 Always On Display 唔撚着嘅問題。咁不過呢個又唔係話好大問題，好大問題。咁我一路用都冇事嘅，係啦。咁但係就一半放過3弟咯，當係今日。係咯。咁啊，3弟蒲頭與唔蒲頭之間今日。係咯。你都 fix 咗個 bug 咯，咁我冇得屌你啦，係咪先？係咯，咁啊3弟俾休息下咁嘅啫。係啦。但係有啲公司咧本身就唔多喺度出現嘅，今日 sorry 啦，都有呢個出現啦。近嚟即係喺新聞上經常見到佢嘅名字就係 Twitter。係啦。咁 Twitter 又搞乜鬼嘢呢？ Twitter 近排都好多唔同嘅嘢啦，咁我就都抽一啲比較奇怪啲或者重要少少嘅嘢出嚟。但係你呢個相對係冇咁混沌嘅事嚟嘅，已經係。即係比較上容易啲理解嘅事啦。咁就話說咧，佢喺今年嘅8月啦，就話佢入面啲曲咧就有啲漏洞，咁就令到呢啲數據就外泄咗，俾人撻咗啦。咁嗰陣時咧，官方出嚟解釋咧就話冇證據證明咧，我哋呢個漏洞咧係俾人利用過嘅。係啦，
咁就話各位嘅資料係非常之安全嘅。插埋支咁嘅靚 fact， 係啦，今集都明顯回收伏筆啦。係啦，咁樣咧就呢幾日咧就有540萬個用戶嘅資料咧放咗喺 Hacker 嘅 forum 嗰度開賣，即係一巴煎落去喎。冇事，呢個冇事賣啫，我開賣啫，大家冇受影響嘅。你未必係影響啊嘛。係咯。跟住嗰個 Hacker 即係攞出嚟賣嗰條友，就同嗰個媒體叫 Bleeding Computers 咧，就同佢講，我就係利用咗佢話冇事嗰個 bug， 完全係落鳩佢面啊！啊，真係好鬼盡，呢招真係好鬼絕。就仆街。講明我係用你講話冇事嗰個筆啊，就係用嚟吹咩？咁多嘢講啊！本身可能咧，本身都唔搞鳩，你講到冇事，我就用俾你睇。係啊，呢個真係好絕啦！如果你係普通嘅用家嘅話，即係你有用 Twitter 嘅話咧，就建議大家咧就改 password 啦，或者係要開埋 2FA 咁樣，即係有埋兩步認證嘅話咧，就會比較安全啲啦。OK。咁啊，差唔多先啦。Twitter 仲有好多其他嘢嘅，不過費事講啦，嗰啲就嗰啲混沌都講唔到啦，嗰啲啊，呢個叫做關乎我節目多啲啦嚇。嗰類咧就講完之後，可能下個禮拜就已經out咗 day 噶啦。係，我驚我講完之後啊，一撳停嗰個錄音軟件，一熄咪嘅話就即刻唔同咗，係咪？而家啲嘢 Twitter 真係混沌到黐線。係。咁啊，佢混沌程度已經係之前華納嘅級數，而家我覺得 Twitter 嚇。喂，但係跟住咧。又有一啲 display 卡相關嘅新聞咧，就喺今節度出現啦。係啦，咁今次要講嘅咧就 Nvidia 咧最近咧出咗一張新嘅 graphic 卡出嚟。大家可能會諗啊，會唔會係40系列嘅卡咧？之前有一張未有噶嘛？答案咧就係一張3060 8GB 版本。咁你諗，即係其實之前都經已俾人嫌上咗一大鑊噶啦，就係佢嗰張4080嘅12GB 同16GB 嘅版本啦。嗰陣時就話個名咧好撚亂啊，跟住又話個效能啊廢咗咁多，你又叫4080咁樣，就對啲用家嚟講好 confuse 啦。咁呢張卡我轉頭再講，係啦，即有嘢啊。咁樣咧。就而家今次出咗張新卡咧，係 RTX 嘅3060，即係一張賣撚咗4年嘅卡。咁佢哋又出咗一張新嘅 version，就係一個8GB 嘅 version。咁你又可能會諗啦，啊，可能屌又係cut 咗啲 RAM 嘅 size 啫，冇乜所謂啦。即係出張其他價位、其他路線嘅卡嚟賣咁樣諗啦，可能會係。係啦，有呢個諗法咧，其實都非常之合理正常嘅。即係如果你以前嘅做法嘅話。咁呢樣嘢係絕對合理嘅成立嘅，咁你做平啲，幾線行車啫，不同價位不同市場啫。咁但係呢，非常之可惜地呢，個價錢係同之前一樣嘅。嗱，我睇翻 Hardware Unbox 嗰個嘅 title 啦，佢哋話8GB 嘅 RTX 3060 ，same name same price less performance。咁根據翻 Hardware Unbox 入面做嘅 review 啦，佢就話咧嗰啲 game 咧測翻嗰啲 FPS 出嚟咧，對比起原版嘅3060咧係有大幅嘅下降嘅。佢話最嚴重嘅 title 咧係差咗26% 嘅 FPS 嘅。26% FPS？係啦，咁最主要嘅原因咧，佢唔單止係 cut 咗 RAM 嘅 size 啦，佢 cut 咗 RAM 嗰個 bandwidth，變咗嗰啲 game 咧。個 FPS 咧就有受到好大嘅影響啦，即係 cut cost cut 得非常之嚴重，但係個名咧都係同你講叫3060，就8GB嘅 version， 同埋佢頭先你話一樣價錢噶嘛，基本上係。咁你 cut 咗 cost 價，你價錢差唔多，唔好話一樣啊，我當係平啲啲好未？咁即係變相加價噶啦。即係官價咧就係平啲嘅，哦。咁但係咧街價嚟講咧。原版嘅3060係同你呢張差唔撚多，因為嗰張已經平咗啊嘛，係啦，咁所以呢一張卡係完全冇出嚟嘅價值嘅，係咯，同埋仲要俾人哋 confuse 咗咧，即係可能就冇乜睇新聞嘅人就會覺得，哇屌，即係一兩樣，但係就嚇新啲喎呢張咁樣，可能就買撚錯，真係陰到人啊，咁就撲街啦，咁樣就，咁都真係幾屎忽咯，實講呢次。今年佢出嚟做咩呢張卡？今年阿黃生真係唔知做乜撚。佢話我直頭有啲唔明呢張出嚟做咩，咪賣翻舊嗰啲算咯。應該癲撚咗啦。咁頭先咧，呢個結論就應該癲撚咗。佢應該癲撚咗啦。咁
點解會咁唔係講咧？而家個黃山唔係真正黃山嚟，哦，佢 AI 計出嚟嘅嗰個，唔係嗰個之前向 AI gen 出嚟黃山咧，已經取代咗真實嘅嗰個黃山啦。Skynet 嚟嘅呢個真係已經指人半邊嚟㗎。係啦，咁點解會咁樣諗咧？就因為咧頭先我都有略略提過嗰張4080嘅12G 版啦。咁嗰陣時 Rumors 咧就講過話佢咧就會改名啦。即係佢原本官方講就話佢會 cancel 咗呢個12G 嘅 model 㗎啦。咁你啲卡本身啲廠其實已經整緊㗎啦嘛。咁好多人咧就會講 Rumors 咧就話佢將嗰啲4080 12G 咧就改咗做4070嘅 TI，咁樣就懟翻出嚟賣。咁當初啲人屌你嘅原因就係話你個效能低咗一大截，但係個價錢又好貴啊嘛，仲要叫4080咁樣。係啦，咁你好啦，你而家順應民意改名，價錢照舊。佢改咩而家？佢將個4080 12G 就變咗4070嘅 TI。哦，真係咁樣改法。係啦，應該都 firm 噶啦。嗯。但係個價錢照翻你原本 plan 嗰個價錢，咁有撚意義啊？咁呢壇嘢搞嚟做乜啦？你咪忽撚咗啊！而家大家就係話點解俾到嗰個價錢就係、即係我記得之前睇啲新聞，我你撚得你叫咩名啊？你而家你賣呢個價冚家產。因為之前我都大家就係覺得點解俾到嗰個價錢係買咗一張呢？其實應該係即係俾咗4080價錢，就買咗張4070嘅嘢翻嚟，大家係唔滿意呢個位嘛？咁而家俾人咁丙完啦，咁你叫翻，即係我唔辦啦。其實佢唔係4080嚟嘅，佢4070嚟嘅，4070 Ti 嚟嘅，唔改第二個名，硬係勁咗啦。但係你價錢 keep 翻喺度，咁件事有咩意義899美金啊？有咩意義咁件事？你正常你落翻去4070咪？你賣翻4070 Ti 啦，應該要有嗰個價錢咯。你要 keep 翻原本價錢，咁個名改嚟做乜啊？咁個名改嚟搞乜？你哋話個名 confuse 嘛，我咪改名咯。其實佢錯方向嘅，佢應該倒翻轉改大個數字去，唔好叫4070。應該4080 16G 加價，扮晒嘢咁樣咯。係啦，即係我唔明佢做乜做咩嘢啦。有咩意義呢件事？咁再另外啦，我頭先咧都講咗一句啦，4080不如加價啦。咁而家實際上出到嚟咧，4080咧係賣唔出嘅。有外國嘅零售商咧就出嚟講話咧，4080咧開賣到而家咧賣嘅都係2位數字嘅數量咯。2位數字啊？佢成個貨架全撚部都係2位數字。點解會咁樣咧？因為個價錢咧同4090係非常非常之接近。係啦。係咯，咁點解我唔買4090？咁點解我唔買4090？我冇去到你呢個 grade 啦。我爭到真係俾多少少我就買到盡噶咯。同埋你個 set 嘢其實都係差唔多嘛。即係唔會話你呢隻就明顯細好多，我落翻其他啲又得，咁冇呢樣嘢嘛。係啦，咁樣呢就有一啲網上嘅銷售商呢，經已呢就將4080呢就低過建議零售價噶啦，開始清貨價噶啦。呢個時候 EVGA 嘅老細出嚟，嗱我話撚咗㗎啲嘢係咪啊？話撚咗啦，你睇下 I told you so，佢真係行出去講呢句。咁對上一個 grade 嘅4080呢，都經已要面對住你嗰個價錢太高嗰個問題賣唔出啦。咁而家你同我講4070 Ti，你賣899美金，我真係諗唔掂你諗緊啲乜嘢咯。啲鋪點買？或者邊個同你入貨？啊唔係入貨就唔難嘅。嗱我亂噏啫，我當模型嗰啲，佢咪係咪學埋咩啊？最出名噶啦。啲模型或者 Metal Build 嗰啲咧，多人要嗰啲款咧，夾硬逼啲鋪頭攞個盒要食骨啊嘛，咩攞隻 High Deal 要食堆蟹貨嗰啲咧，佢會唔會第日就係你攞張4090，唔好意思，你同我食炸骨先啦，攞扎70翻去啊？其實唔係冇可能喎。到時到底係咪真係好似 Rumor 所講咁樣？即係其實而家咧好講得好 firm 噶啦，基本上。咁但係咧呢張4070 Ti 咧就正式咧就會喺出年嘅1月5號咧就會賣街噶啦。出嚟搞笑。咁到底係咪真係好似呢個 Rumor 所講去到咁混沌咧？我真係想知咯，真係。但係如果唔係個 Rumor 咁講，即係個價錢平翻啲，係咪會正常咗件事就冇咁大鑊啊？咁當然啦，其實佢而家最大嘅問題都係價錢嘅啫，因為佢價錢就高咗喺度啦，但係嗰個 performance 咧對翻起之前嘅3090 Ti 或者3090嗰啲嗰個升幅咧，其實就冇咁大嘅，變咗嗰個價錢就唔係好值啦。即係上到呢啲價位，我俾多少少買4090好過啦，咁就有呢啲咁嘅 comment 出嚟啦，所以變咗將4080咧係賣唔出嘅。咁70 Ti 嗰樣嘢就4070 Ti 就要睇下到時出嚟咪真係咁混沌咯。
係啊，即係混沌嚟㗎嘛。因為佢嗰個效能咧係真係幾嚴重嘅，嗰個降咗嗰個效能。即係我見到有啲 review 啦，就喺度講話，如果你用4090玩即係 F1 2022開 4K Ray Tracing 嘅時候咧，4090咧係有184 FPS 嘅，咁而4080 16GB 嘅版本咧就有143 FPS，跟住爭咗40 FPS 㗎啦。如果你用4080 12GB 嗰陣時出嚟咧，得110嘅啫，即係總數咧你係冇咗70幾個 FPS，差唔多成60% 嘅效能嘅。但係你個價錢就唔係60% 咯。佢個價錢真係唔係應該要叫之前個名同埋而家呢個，即係而家 Rumors 嗰個價錢咯。係啦，要真係1月到就知係咪真係咁混沌啦呢個啊！不過而家我知有啲危險嘅風又吹咗出嚟啦，大家驚緊啦啊！嗱，咁而家咧即係話4090係好叫做係比較好賣啦。咁4080就賣唔出啦。咁4070 Ti 就到時再睇啦。咁新卡唔中意啦，咁買舊卡嗰張3060咧又咁混沌啦。咁我真係唔知個 Nvidia 搞乜鳩咯。但係啲電腦鋪咧，可能有個伙計話啊，老細啊，我使唔使執做貨架擺翻嘢出嚟啊？執咩貨架？聽日堆4070嚟翻，唉仆街錢。可能真係執個倉啫，係咪先？直接擺倉我唔識攞出嚟啊，馬拉人要要先算啦。真係其實唔希望喂咁混沌啊。咁我見到有啲 forum 出 post 嗰啲都喺度講話咩啊？AMD 嗰邊係平啊，不過有人買嘅咩？個個都係買 Nvidia 噶啦，人哋出啲咩你都係照買噶嘛。近年真係即係E鑊之後咧，啲30同埋啲 AMD 我認識都多咗人去揀咯。起碼多人留意咗先咯。30定還是30系列還是 AMD 都多咗好多人留意兩邊。張7900 XTX 咧，其實我身邊經已有幾個人係諗住買噶啦。係即係到時買唔買到一件事啦。另外咧，反正講開 display 卡講埋啦 ，AMD 公版嘅7900 XTX 同埋 XT 咧，唔會喺香港買到。係禁賣。係啦，香港啦，中國要講翻啱啲啊，係中國香港同埋中國咧地區咧係唔會有得賣嘅。係啦。搬石頭掟自己嘅腳，我好稀罕你咁嘅東西咩？真係咪？係咯。講完之後呢句好似有少少係唔係？好似唔係咁講嗰啲嘢。睇下新蛋先，屌！但係嗰啲會唔會翻到嚟啊嘛？就應該。要轉運咯，咩就係咯。除非去到轉運倉都認咗唔俾寄啫。咁就撲街啦，咁就。因為以前我試過入本有啲鋪頭買嘢咧，佢認到轉運倉真係唔記得，鬼佬應該冇咁咩嘅，係咯。咪西洋鬼接啊！唔緊要，你軒哥唔使擔心，你留意下我國啲 display 卡，即將咧就出嚟震撼市場啊！係啊，肯定係啦，係啦，唔使擔心軒哥，冇事，結構性調整，買華為。華為有出 display 卡咩？買華為電話咁啊，撚就唔使買 display 卡打機啦，係咪？係啊，買啊仲唔買？係咯，我未壞啊，我部機，我部好地都唔使搞住啊。係啦，冇事啊，新哥，下單下家新聞嚟啊，我幾撚驚我部機壞啫。下單新聞冇事，好。下一單咧又係啲非常之混沌啊，就關美國海軍事啊，老味走狗。係啊，咁啊睇下啲外國勢力咧到底係有啲咩咁衰。值得落嚟呢個環節啦，冇錯。咁啊話說咧，就有一間咧叫做 Bit Management Software 嘅公司咧，就喺2016年開始咧，就對美國嘅海軍咧就提出呢個訴訟啊，係啦，就話佢哋咧就侵權咁解。咁佢間公司咧就有一個咧就係 3D 嘅虛擬實境嘅軟件，係啦，就賣咗俾美國海軍用嘅。咁佢咧就話間公司咧總共咧就賣咗38個 license 俾美國海軍用嘅。咁但係咧喺2013年去到2015年期間咧，美國海軍咧總共咧就裝咗至少有55萬部機嗰度，但係就俾 license 錢咧俾38個，真係有啲屎忽嘅，老實講。所以告鳩佢。其實真係有啲屎忽。你以前我平時都好真心嘅阿 Gem。不嬲都真心。今次你係想講多自己後面，你唔好俾我估中。喂，咁講，我平時好真心，但係今次更加真心嚟講，咁真係屎忽嘅啫。喂，大機構呢啲數唔走得噶嘛？正常啦，
你仲要美國海軍啊！你唔好同我講冇錢啊，大佬。唔係咁呢鑊就嗰間公司理論上除咗花去途徑之外，就唔敢過去真係物理上屌鳩佢嘅。係。如果唔係當年我記得有單好似唔知法國定唔知邊個新聞，話有個賊去間麥當勞度想打劫，點知原來有隊軍人坐咗喺度，幾個賊俾人打到撲街。如果呢個人過去尋仇咧，就會咁樣嘅。所以法律訴訟我一定要咁係呢啲。咁佢法律訴訟嘅時候咧，就話喺即係中間訴訟嘅期間啊，喺2016年嘅7月咧，美國海軍咧就喺佢嘅全部嘅電腦嗰度咧就鏟 Q 晒佢，真係好撚屎忽啊！真係真係好屎忽，唔好用，為咗唔撚俾錢，你俾咗佢算啦，筆錢係咪黐線㗎？哇！你唔好唔記得咧，即係美國嗰啲咧，即係你每一次睇啲 DVD 啊，每一次咧一開嚟嘅時候就同你講啊，呢啲絕對唔可以 copy 出嚟用啊，呢啲版權意識要好嚴重啊。係啊，但係不過啲曲嗰啲冇所謂啊。哇！真係好有趣，我覺得呢個係咯，咁鬼古怪嗰單真係，真係好屎忽。冇諗過會有單咁嘅嘢。係咯，係啊，好有趣嘅新聞。不過係咯，唔敢過去尋仇啊！間公司有自我法律啦，如果唔係佢就大鑊係。咁啊，呢單差唔多先啦。咁啊，講完啲老味走狗咧，咁啊講下另一嗰啲地區嘅嘢啦。台灣啊，咁最近咧就發現咗咧嗰啲 CCTV 嘅鏡頭咧外泄喎，即係俾人哋上網放題任睇喎。大約個數量咧就有700個左右啦。咁都係嗰啲 IP cam 嗰啲嚟嘅，即係入面咧就包括咗一啲護理院啊、診所啊，有啲係屋企門口啊、客廳啊、睡房啊，呢啲咧都全部都有晒喺度嘅。咁基本上你用得咧有上網嘅咧都會瀨嘢噶啦。佢哋咧最後即係喺度調查啦，喺度發現緊到底係一啲咩原因導致到佢哋即係呢啲網上睇到嘅 IP cam 啊嘛。咁到底係有啲咩共通點咧？佢哋就揾到一個原因啦，就係佢哋嗰個鏡頭嘅牌子咧都係同一個嘅。阿大王估下係邊個？Logitech啦，梗係講一啲老味走狗嗰啲啊嘛。Logitech啊，一啲再大型啲嘅公司。Microsoft 唔係老味走狗嘅。唔係老味走狗，咁我估小日本啦，係咪開始？我估到7點未估，你估完小日本嗰啲，我估完咩 NEC 啲，我再估埋韓國，你真係同你玩足半個鐘。答案咧就係最偉大嘅公司啊，華為啊！一定呢間新聞係假新聞 ，fake news，中傷我國嘅企業，真係好憤怒。呢啲真係唔應該。就話咧入面揾到嘅，無論係咩牌子嘅 cam 都好啦，入面咧全部都係用來自華為嘅 HiSilicon 啦，就係 HI3516呢粒晶片咧嘅 cam 咧，就全部咧都係俾人放題放上網嘅，係啦。假新聞，假新聞，假新聞，冇可能嘅，冇可能嘅。華為最好嘅，係咯，華為是最好的，你一定係呃我哋。咁嘅新聞寫埋啲咩假新聞啊？搬石頭掟自己腳，真係唔應該。係咯，邊有可能啫？係咯。不過 IP cam 呢啲就老實講，你如果會連上網用嘅，就唔係純記錄，同埋而家啲 cam 多數都連上網，方便你可能翻工啊，出咗去睇咁樣，有人睇下屋企如何啊，睇下啲細路仔啊、狗仔啊、貓仔咁嗰啲。咁你點都連上網，其實真係揾啲款式我牌子都要揀擇啲嘅，我覺得揀啲大牌子可以做下啲功課，揀下先咯。係啊，揀一啲大牌子啲啊，即係華為都好大，係但係佢係嗰粒嘢啫。啲牌子或者各方面可以做啲 research 先咯，唔好貪平買喎，真係 IP cam。係啊，真係唔好貪平買真係。睇下啲 review 咯，係呢啲唔好慳，呢位真係。冇錯啦，呢單差唔多啦。係啊，哇！咁啊，跟住下單啦。下一單咧就係一啲比較本地啲嘅新聞嚟嘅，開始就都怪到爆嘅呢單。咁第一單咧就係都幾大件事啦。咁喺香港有一間都比較出名啦，電腦銷售嘅嗰啲嘅公司啦，嗰間叫法奧啦。咁間嘢都其實都好出名啦，好多人幫襯嘅。咁但係咧最近咧就有粒大花生出咗嚟。最近啦就有人咧就喺法奧嗰度咧就買咗粒 Intel 嘅 13900K 嘅 CPU，翻去買嗰啲就係散裝嗰啲啦，即係俗稱散裝咧就冇盒嘅，咁啊淨係得粒 U 喺度咁樣啦，咁通常都平少少咁樣嘅。咁我買完翻去之後咧，個用家就去 check 下個 serial number 嗰啲咁樣啦。
咁我發現呢，就唔係香港嘅代理，即係聯強嗰邊發出嚟嘅貨嚟嘅。咁佢亦都係咧同聯強嗰邊就對過啲 serial number 啊嗰啲咧，就全部就話我哋冇呢一粒 CPU 嘅 record。最後咧就發現咗咧買到翻嚟嘅嗰粒 13900K 咧水貨嚟嘅。但係佢本身係行貨水貨兩樣兼住有賣定點啊？其實本身咧就應該係冇賣水貨嘅。係咯，咁你揾咗粒咁嘢出嚟係奇怪嘅。咁所以係嗰下係好奇怪嘅。咁最後咧就法澳嗰度啊猶豫啦，咁就係佢公司嗰邊啦，就出嚟就解釋翻件事。佢就話咧，因為嗰時 13900K 咧就冇乜貨。咁嗰陣時咧就有另一位客人咧就話啊冇貨，水貨都唔緊要啦，買啦咁樣。即係照幫人買啦，照買咁樣。咁樣咧就話買咗呢一粒 U 翻嚟。咁咁啱咧嗰個事主咧就買 13900K。咁可能係啲同事出錯啦，咁又望到又係呢粒 U， 咁啊照出咗貨俾嗰位事主嘅，係屬於人為嘅錯誤嚟嘅。咁法澳嗰邊咧就話佢哋呢啲水貨咧就同一間叫做 Vivia 嘅公司去買嘅，咁就總共咧就買咗不超過10粒嘅 CPU 翻嚟，就諗住就攞嚟賣俾嗰啲人，即係如果你咁緊火要砌機嘅，咁有水貨啊，呢度有啲水貨嘅 U 啊，你買唔買啊？咁樣心急啫，心急啫，對部電腦硬框框呢啲人唔好咁咩嚇，係啊，冷靜啲，呢位同學。係啦，變咗係一個溝通上嘅問題嚟嘅，佢哋所講嘅。咁其實多數呢一類 case 都係點講咧？有個解釋出嚟。咁我成日覺得你始終講任何店鋪，即係任何情況、任何店鋪都係咁嘅，就係睇你自己信唔信咯。即係任何鋪頭都係嘅。咁所以而家叫做出嚟又聽落又好似唔係冇道理嘅。即係如果照頭先你睇個篇文嘅講法咁講，因為我諗可能好多人都好似我咁樣，第一個疑問就係咁正常你唔係賣開水，點會有粒水喺度攞錯到俾人呢？即係你玩具，你嗰間鋪頭淨賣日貨嘅，淨賣日版冇行貨嘅，無啦冇唔會攞隻行貨俾人噶嘛，會咁諗呢啲咯。咁問題係咯，咁佢叫講出嚟又係咯，即係個解釋都好似明嘅，即係睇信唔信都係嗰句就好個人嘅，永遠都係冇得拗。咁佢呢就即係賴咗嘢，咁就自然要補鑊噶啦。咁佢就聲稱呢就話會等到有聯強嘅行貨到香港嘅時候呢，咁就可以同你換翻粒行貨嘅 U 翻嚟嘅。如果你唔想煩，即係拆機又嚟換嘅話呢，咁法澳呢就會送翻1000蚊嘅超市現金券呢做補償嘅。咁我覺得個補償方案都 OK 嘅，至少兩樣嘢俾你揀。係啦。咁而家其實普遍啲 feedback 係點呢？即係我見啲人都係食花生多嘅，即係唔係話啲好嚴上嘅事件。咁但係呢間嘢嘅聲譽，我自己覺得係有少少受損嘅。呢下就因為你賣俾人嘅時候，如果好似佢咁講，即係你真係同佢講話我要買水貨頂住先，咁樣嚟出貨呢，我覺得係冇問題嘅。咁但係如果佢當初買嘅時候係寫咗係行貨，而佢真係俾咗粒水嘅你嘅話呢，咁我自己覺得係，即係我唔知可唔可以信你呢間嘢呢買到嘅都係行貨。即係始終都係咪有少少擔心？可能作為消費者層面諗，可能都會有啲擔心。咦？咁如果我冇 check 清楚，會唔會嗰粒其實翻咗嚟係水嚟嘅呢？可能消費者們都有時呢啲位會有啲擔憂。我諗聽呢間新聞嗰下，即係踏入咗呢個事主角度嘅話，咁樣咯。我諗呢個事情呢，我諗其實好難避免嘅。作為一個消費者嚟講，因為我都唔知道你間鋪喺邊度入貨，除非我真係唔買你呢啲散裝咯，一定要買盒裝。我見到有一啲代理嘅 logo，我先至去買嘅。咁就即係會比較穩陣啲啦。咁但係如果你上網買嘅，我撳粒掣落 order，我冇得 check 嘅喎，你送到過嚟我先知噶嘛，係咪先？係。咁所以都係講個信字為主嘅。唔係，始終散裝呢樣嘢本身都係會有，即係呢個擔憂永遠都喺度嘅。任何鋪頭、任何 product 都係啦。你散裝嘅嘢都總會有呢個擔心，其實。係啦，咁所以就如果要買嘅話，就可能要留意下，小心啲咁樣啦。即係但係可能諗散裝，我話盒裝嘅時候，可能就要再諗多啲呢啲嘢咯，可能係。係啦，咁樣就差唔多先啦。咁跟住
下一單又係睇個 title 新聞啊，咩料啦咁嗰種嚟。下一單又係啲即係非常之神奇嘅新聞啦，即係科技怪聞啊，可以叫。咁最近咧就有中國海關咧就出咗嚟喺度講咗一單 case 咧，就非常之令人疑惑啊。係。咁就話喺澳門拱北個關口嗰度咧就截停咗一個女仔啦，見到佢咧大肚婆咁嘅樣咧，個肚好脹嘅喎，望落去咧就好似係即係差唔多生得咁滯嘅 size 啦。咁但係咧佢俾人問佢嘅時候咧，佢就話淨係咧就陀咗5到6個月嘅啫。咁就話嗰邊嗰啲海關咧就覺得，你都唔係好 match 喎，講嗰句嘢。有 QK 冇奶油，你個肚咁大，淨係得5個月嘅。所以佢話啲中國海關係幾咁精明啊，係咪先？係喎，呢個 OK 喎啲嘢。係啊，咁啊即刻咧就每位都係精英係啦，肯定玩得太多和平精英係啦。即刻就 scan 下佢有咩問題啦。結果一 scan 之後咧，就發現咧嗰個女仔咧係扮大肚婆。咁就話咧喺佢身上咧就抄到有202塊嘅 CPU 同埋9部智能電話喺佢個肚入面嘅，咁咪喺佢嗰個假肚入面嘅。喺個肚入面，真係肚入邊走晒把烹成件事話你聽。係啦，扮大肚呢招可能睇咗星際牛仔咯，第一集都係咁塞埋啲喺度噶嘛。係咯，呢單真係怪聞到爆。202粒 CPU 啦，即係我真係想知道點樣搭落去啊！真係好犀利。係喎，真係。200幾粒喎，大佬，你10幾20粒都覺得好多，所以個肚要咁大，但係佢又走去同人講5個月就係呢個係衰喎。係咯，可能本身係講差唔多蘇得㗎啦，可能已經不過唔係啊，中國嘅關員即係嗰啲精英嚟㗎嘛，犀利咧，應該都可以破解到。一眼關七嗰下已經知道啊 ，Mindhunter level 全部都係咯，唔好講英文，係總全部嘅精英嚟，係啊，真係。好多精英嚟㗎啦。冇錯。咁就精英幾犀利係咯。咁就有人懷疑到底點解會咁做咧？就話因為最近咧就美國咧禁止咗部分嘅嗰啲高階嘅 CPU 啊、晶片啊嗰啲咁樣又入唔到中國，咁就變咗喺即係嗰啲黑市嗰度咧就有價有市。咁所以咧就開始有人咧就去做呢啲嘅走私啊咁樣啦。咁啊，我覺得成單嘢最犀利都係到底佢點樣可以塞到200幾粒嘅 CPU， 仲要加多9部電話入去喎，真係。即係好似咧咩甚至咩塞咗成副麻雀落去嗰啲，麻雀連麻雀台又塞副牌九落去啊！喂，咁人嘅塞個位置都唔同，就真係可以表演下。我係想去示範下點樣可以塞到咁多。不如俾佢一個改過自身機會，幫人哋籌款嗰啲咧，表演下塞200粒 CPU 落去，跟住塞到就叫阿總理捐多啲咁咧。哇，犀利喎！係啊，真係可以，係咯，淨又可以叫佢共改前非咁樣嗰啲係嘛？好彩而家咧就 AMD 咧就轉咗即係唔用針腳嗰啲 CPU 嘅，佢有針嗰啲咧，我真係好急啊！哇，好恐怖啊！聽到啲痛嘅黐線。咁啊，呢單真係科技怪事啊！呢單真係怪事啦。係。咁啊，跟住落嚟亦都係一個本地嘅新聞嚟嘅。呢單都搞到好大件事啦。幾多本地媒體一報添啦。冇錯啦，咁就係來自渣打銀行啊。佢哋嗰個信用卡嗰度呢，就最近呢就俾人有盜用嘅跡象啦。咁就有好多不明來歷嘅交易啊，就會出現咗喺唔同嘅卡主身上嘅。咁集中嘅卡呢，我記得佢哋就係同國泰合作嗰張呢，就係重災區嚟嘅。哦，嗰張 Master 卡嚟嘅，即係用嗰張就零舍易俾人哋。即係比較多人 report 係嗰張啦。嗰個事主呢，就會發現到有好多好細銀碼嘅轉賬嘅。咁啊，譬如有啲係9蚊、10蚊嘅美金啦，有啲係幾毫子啊，有啲係幾蚊咁樣，即係不等啦咁樣。最主要呢啲嘅交易咧，全部都係冇做 2FA 嗰啲嘅，即係冇彈個 2FA 出嚟，就直接就過咗數嗰啲咁樣嘅。因為平時其實間唔中都會有呢一啲咁樣嘅事件出嚟啦。咁但係咧，去到好似今次呢一單咁大規模咧，其實真係好少見嘅。咁佢碌嗰啲交易咧，就好多唔同嘅網站都有啦，就比較出名啲咪 Uber 啊，或者係幫人買 Foodpanda 嗰類咁嘅嘢都好多啦。真係幫人嗌 pizza 仆街。咁幫人 order 係送去人哋個地址啫，係咪先？咁但係個錢嗰方面咧，就全部都用晒嗰啲渣打嘅信用卡先會過到數咧，咁樣就非常之嚴重咁樣啦。
其實咧俾人盜用信用卡呢啲咧都常見啦，好似我頭先咁講。咁但係呢單就比較大少少啦。咁同埋咧衍生到有另一個問題出嚟，就係賴撚咗嘢之後咧要揾客服噶嘛。係。就俾人哋咧就發現佢嗰個客服咧係廢嘅，呢個先係最大嘅問題。因為咧佢哋咧就發現咗係打去嗰啲客戶服務熱線啊、call center 啊嗰啲咁樣嘅嘢咧，好多人都話2個幾3個鐘咧都係冇人聽電話嘅。哦，咁啊離譜啊呢啲。咁佢就話咧就你打唔到電話，咁咪落分行咯。落分行揾職員，佢嗌你打翻電話喎。最鬼乞人憎係呢啲，我就係打電話冇人聽，我先落嚟分行嘛。咁不如你打翻電話去處理啦。電話有人聽，我咪唔使落嚟咯。係啦，又係呢啲咁樣。唔單止係講電話呢個 option 嘅，仲有一個咧就係佢網上嗰度有個 assistant 咧，就係有個叫 Siri 嘅。係啦，咁都係冇人回覆嘅。即係根據翻嗰啲網上嘅 comment 所講咧，就話無論係佢嗰個 online 嗰個24小時嗰個客服啦，或者係你打嗰個客戶服務熱線咧，大多數人都係打唔通嘅。咁跟住咧，渣打出嚟回應咧，就喺度話咧，如果你係即係想避免咗一啲咁樣嘅問題嘅話咧，咁你可以暫停咗嗰張卡先啦。咁即係佢入面咧有個 option 咧，可以話即係張卡就 suspend 咗佢，就唔用住。哇！咁聽落好似都叫做解決咗個問題，即係我唔用張卡，我咪停咗佢咯。個問題係個 app 入唔撚到。可唔可以唔好每樣嘢都咁完全咧都係 fail 咗，變咗完美防守啊！完美防禦啊！係防禦咗啲用家，唔撚係防禦咗對面。防禦咗你哋投訴同有任何要求啊！係啊，唔係完美防禦人哋盜用，係完美防禦你張卡俾人盜用完之後，你求助無門啊！呢方面絕對防禦到，你一定求助唔到嘅。嗱咁啊，唔排除咧係即係當時嗰幾日咁啊，啲人喪打電話，咁搞到啲線路真係分行都跟唔到，我覺得離譜啲啊嘛。係啦，我行過落分行，你兜口兜面有個人喺度，你就唔好叫我打翻電話啊嘛。或者係以前我睇啲客服，就算佢真係要 call center 去做嘅，佢幫我打電話接通咗人，佢叫人去搞啊嘛，係啊。咁但係就好明顯就做唔到呢件事啦，佢哋就完全冧晒檔咁樣啦。係啊，真係爭啲啊！呢下即係本身 trigger 到呢件事嗰樣嘢咧，我覺得係都係有問題嘅，不幸嘅，但係都係不幸成分有。但係就變咗係事後發現咗你間公司嘅問題係再大過呢單嘢咧，咁就真係有啲危險啦。呢方面就佢自己 suffer 翻啦。咁同埋渣打咧，其實有出嚟講咧，佢話而家都喺度調查緊。咁就話，如果係呢啲咁奇怪，即係咁多同一筆數係咁喪過錢呢啲，佢喺月結單嘅時候咧，其實都會 waive 翻嘅。佢話，咁如果再有問題，先至再揾翻客服。你揾到嘅話，如果你揾到啦，你或者你落去分行度屌鳩佢啲人啦，唔知啊咁樣。呢單嘢真係，即係後續嗰個瀨嘢啲，我覺得如果以渣打嚟計嘅話，冇錯啦。咁啊，呢個差唔多先啦。咁啊，跟住又要講下有一啲搬石頭掟自己嘅腳嘅個案啦。係啦，話說啦，即係最近呢，係一啲國際大 event 嗰度啦，即係嗰啲比賽啊嗰啲咁嘅嘢呢，播香港嘅國歌呢，播錯咗另一隻。係啦，咁呢個新聞大家知啦，大家都知啦呢個新聞。咁但係呢，就最近即係極度憤怒啊嘛，係咪先？係，即係太唔應該嗰啲搬石頭掟自己腳行為，一切都係嘛。係啦。咁為咗呢一樣問題呢，咁樣就香港嘅警方呢，就要求 Google 呢，就喺佢哋個網站嗰度呢，就移除有7段違反咗國安法嘅 YouTube 片，就 report 咗佢，就話一定要 delete 咗佢。喂，做嘢係啦，叫 Google 唔理佢。咁我咧就見到咧有好多嗰啲 comment 咧喺度講話，哎呀真係慘啦，即係嚟緊咧就應該咧都會 ban 撚咗 Google， 香港用唔撚到咁樣啦。係啦，有啲人咁講啊嘛。即係到時咧就香港就一定要用百度啦，冇 Google 用啦，咁樣世界末日咁樣咧。跟住咧我見到亦都有一啲嘅議員啊出嚟喺度講話咩啊？唔好逼我哋行最後一步啊！即係我哋就會係ban 撚咗 Google 啊嗰啲咁嘅嘢啦。但係嗰啲議員會夜晚就喺自己 YouTube channel 更新段片喺度講嘢。嗱呢啲就後話啦。咁但係咧我就想講一樣嘢咧，就話就算你香港全部 block 撚晒都好咧，而家播錯歌係咩地方啊？外國。香港 block 撚咗 Google 之外，外國啲人再 search 翻係咪都係嗰啲回收啊？
係喎，咁到時咪又係照播，係屌你老味啊！係你喎， ban 撚咗 Google 有撚用啊？係喎，我冇諗到呢樣喎，我諗漏咗呢步啊，係喎，你 ban 撚咗 Google，人哋 search 都係嗰啲 result 咪照播啫嘛。係播嗰班又唔喺香港度嘅。咁除咗咧頭先講嗰7段懷疑違反咗國安法嘅 YouTube 片之外咧，另外有27個廣告咧，亦都係話要移除嘅。咁就話咧係一啲 Google 嘅廣告咧，話咩啊？財政司司長陳茂波推薦嘅加密貨幣啊！哦，即係郭富城嗰啲。係啊，佢話要求 Google 刪除。咁郭富城係咪出嚟？喂，我撐你啊，以王！哇！嗰啲廣告真係好乸煩嘅。呢次阿成成要出嚟話，哇！我撐你喎，以王！阿成生，我深受其害喎，我真係。係啦，咁啊到而家呢一刻咧，嗰啲廣告啦，同埋嗰啲 YouTube 片咧 ，Google 都仲未落架嘅。咁其實 YouTube 片又真係擺明係 Google 搬石頭掟自己腳，但係嗰啲廣告老實講，又真係可以咁喺度繼續啊！真係鉗喎，其實我覺得件事又有啲，即係嗰啲廣告，即係前面一個係搬石頭掟自己腳，呢個冇意義。前面嗰個都唔需要討論，一定要 delete 啦。一定係 Google 錯，係啦，唔需要討論。但係後面嗰啲係咯，即係嗰啲廣告可以成日咁喺度，其實好鬼古怪喎。你就算 Facebook 有啲 page 出嚟，有時候啲廣告咧出嚟都擺明係嗰啲詐騙嘅，即係唔難睇得出㗎啦。擺到明都係嗰啲。但係跟住就成紮照樣食佢啲廣告，照樣收佢廣告咁繼續做，好古怪成啲位。純粹以商業嘅角度咧，我唔理你廣告係啲乜嘢，但係就即係你肯俾錢我咪出咯。係。如果佢真係 ban 柒曬呢啲嘢，佢嘅自己嘅收入都會有影響嘅。但係咁佢真係衰起上嚟就係咁樣諗啦。但係佢又真係冇做把關嗰程喎。即係你正常好多媒體都會噶嘛，有人落廣告唔係個個行埋都落得噶嘛。係啦，咁佢喺呢一方面就體現咗啲老味走狗公司有幾咁迂腐。係啦，即係老味走狗啊！老味走狗係啊。係咯。跟住講百度咪冇事咯，係咪先？係咯，用咩 YouTube Music 用百度音樂啊嘛。咁跟住講埋今日 last 一單要講嘅新聞啦。最後一單呢，就係關於 Steam Deck嘅一個新聞啊。咁可能有聽眾會奇怪啦，喂 Steam Deck 啲嘢點解會喺度講嘅呢？唔係應該留翻喺電玩新聞嘅時候先至講嘅咩？係咪？因為呢單真係怪事嚟嘅。佢係一件遊戲用嘅產品，但係一件事件就真係一件絕對稱得上係怪事嘅東西啦。係啦，咁雖然喺香港嘅行貨咧都仲未有蹤影啦，即係都話陸續出貨嘅，咁但係都仲未有影啦。咁但係喺外國咧，其實都玩咗差唔多成年咁滯㗎啦。咁啊，自然就有人買啊，自然有啲機會壞㗎啦。咁壞咗咪攞去整咯，好合理啊。咁但係咧就喺 Reddit 上面咧就有個用家咧就 po 咗佢自己嘅親身經歷出嚟咧，就好有趣啦。就話佢部 Steam Deck 就寄咗去整啦咁樣啦。咁整完就寄翻嚟啦，但係佢收到嘅唔單止係一部 Steam Deck，多咗一盒嘢。係啦，仲要好撚大盒嘅，就係一部氣炸機，一部 Indoor Turkey Fire。係咪 KFC 主機嗰種啊？呢部電競氣炸鍋嚟嘅呢部。係咁樣咧，佢就收到就覺得啊，會唔會即係第一時間喺度諗，會唔會唔係我嗰部 Steam Deck 咧？因為我寄出去，我淨係寄咗部機啫嘛。我冇寄氣炸鍋。但係點解我收到翻嚟嘅時候，仲有嘢送嘅咧？係咪先？係啦。原來買 Steam Deck 維修，我哋表示歉意，送個氣炸鍋俾你炸薯餅。跟住佢就自然就揾阿肥仔嗰邊啲客服噶啦。咁樣咧，做咩俾我做個氣炸鍋？咁樣咧就 WAP 嘅官方回覆咧就話呢個氣炸鍋咧就同 Steam Deck 嗰時咧一齊送去維修中心嘅，所以咧就集埋一齊咧就送翻去。咁就相信咧就係我頭先講個 case 咧，即係寄咗另一部嘅 Steam Deck 俾呢個人咯。係啦。但係點解會寄埋個氣炸鍋俾佢嘅？即係可能咁啱都係真係唔知喎。係咯，真係唔明喎。即係你話如果佢收嗰部氣炸鍋，即係我當佢係譬如喺 Amazon 度買嘅，咁我嗰個 Steam Deck 同埋嗰個氣炸鍋咁一齊同一張單咁樣入。咁就話啫，咁但係你而家係攞去維修啊嘛，咁你寄過去點解會寄埋呢隻嘢出嚟？咁啊真係好有趣咯，我覺得。即係除非肥仔本身要氣炸鍋，咁啊梗係同一日寄過嚟，
咁問題你正常咁跟住佢嗰啲人就收貨就係、喂肥仔你部氣炸鍋過嚟啊咁樣俾佢噶嘛，就唔會將佢搭咗落去另一部 Steam Deck 單，同埋點解正常如果佢哋收到部氣炸鍋係個客唔知咩事整機寄埋部氣炸鍋俾你，咁你正常問翻客你做乜鬼嘢寄部氣炸鍋俾我，應該會咁噶嘛，但係好似就選擇唔係。唔通嗰度有做埋另一個服務就係幫人整氣炸鍋？你啲維修中心真係乜鳩都整。係咯，你發唔發覺要咁樣諗先至件事 make sense？其實佢有維修 make sense 嘅其實。嗱唔係㗎，只要佢都係有做埋維修氣炸鍋。平時有啲客戶係寄氣炸鍋俾佢肥仔整嘅，原來肥仔除咗整 Steam 之外，另一個強項就係整氣炸鍋。咁跟住以為呢個客同時用佢兩樣服務，咁咪得咯？其實真係唔明點解。好難明件事係點發生到，所以其實又唔係咩柒事啦，因為係搞 get 多唔係奇怪多咯。因為佢部 Steam Deck 佢又真係整嘅，即係佢唔係人哋打開盒冇咗部 Steam Deck 得翻氣炸鍋喺度，又唔係咁嘅情況，就真係好古怪呢單嘢，真係不明所以。係咁，當然啲網民們個個都係熱烈抽水噶啦，即係佢抽水笑下啫。好多人就問個樓主：喂，你呢部氣炸鍋咧有冇咩 4K 60 FPS 嗰啲㗎？做唔做到啊？咁樣問咧，問 spec 咁問翻氣炸鍋 spec 咁樣啊，溫到咩 game 咁樣，當咗係 KFC 主機咁樣玩咯，而家喺度。所以件事幾好趣。即係如果 KFC 咧，即係送外賣，突然間送多個鍋俾你，即係送咗佢嗰部 KFC console 咁樣咧，咁就叫做好笑啲咯嗰個。咁啊，都係少少算罷啦。冇錯。咁啊，今日我哋科技怪事錄嘅時間差唔多啦。科技怪事真係遠超於科技新聞啦。今集啲時間係咁，不過陣間嗰節翻嚟呢，都有好多嘅新聞消息同大家慢慢講。就係電玩新聞環節。咁啊，南哥喺陣間嘅節目出場添啦。咁啊，就 Game Awards 2022都有若干一啲 trailer 或者有啲得意嘢啦嚇，即係有位美國總統拎咗遊戲獎係咪？咁嗰啲咧都係陣間嗰節翻嚟慢慢講，亦都有啲新 game 嘅試玩啦嚇。咁啊，今節到呢度差唔多啦，轉頭翻嚟下一節電玩新聞嘅時間繼續。